搬埋嚟睇動物植物、海芋同埋變色樹色，聽到水聲同雀仔。推動香港環境教育咧，係我哋 RHK 嘅使命。我哋會開展一系列嘅推廣同埋倡議嘅工作啊，希望等更加多人咧係知道戶外教育接觸大自然啊嘅重要性同埋好處，接觸多啲嘅大自然啦，自然識得錫佢啦。出嚟咧係可以將書本裏邊嘅全部就睇翻晒出嚟。小朋友嚟講咧，接觸自然咧係有各方面嘅好處嘅。咁呢一個研究啦，以及呢個計劃啦，其實係好重要嘅。咁我相信咧，對於家長啦、老師啦或者學校啦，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參考。比起平時返學好唔同，因為喺大自然返學真係好靚咯。